呢個呢係我哋剛剛完成嘅裝修單位，實用面積大約300尺。咁一入門口嘅話呢，右手邊呢就有一個吸塑板白色嘅高身獅字櫃，下邊呢就係鞋櫃嚟嘅。咁可以揭開望一望。咁因為今次呢就配合翻嗰個女戶主呢，就會係配合翻一個比較古董式嘅手柄咯。平時呢，我哋用開斜抽嘅，今次係比較特別少少咯。咁上邊呢就係一個吊櫃嚟嘅。咁左手邊呢就有一排嘅大衣櫃，每個大衣櫃嘅話呢都成600深嘅啦。咁可以俾女戶主呢就存放好多嘅衣物㗎啦。咁因為個男戶主嗰方面呢，就會比較中意冷色少少，你會見到個顏色嗰方面呢，就會係以黑白色為主咯。咁右手邊鞋櫃嘅嗰幅度呢，就做咗個軟墊，有一個凳嘅，就方便換鞋啦。咁亦都有個高身鏡，可以方便照鏡啦。咁右手邊入到嚟嘅話呢，就係一個主人房嚟嘅。咁主人房嘅話呢，你會見到下邊呢就會裝咗啲暖色嘅燈帶啦。咁夜晚嘅話呢，就可以着住燈帶呢，就已經係夠光㗎啦。另外呢，就會配合翻個4尺半個油壓床啦。咁跟住呢，就有一個大衣櫃啦。咁大衣櫃入邊呢，就有個密碼鎖嘅櫃嘅。咁可以輸入密碼呢，就可以開到櫃㗎啦。咁另外呢，呢度有咗個化妝台啦。咁化妝台嘅話呢，就可以揭開嘅話呢，就俾女戶主化妝啦。咁下邊有一格一格嘅話呢，就可以擺飾物啦。咁台面呢，就有一個孖蘇啦，就可以方便去插電啦，電話嗰方面。咁另外呢，床尾嗰方面呢，佢都掛咗要求掛多部電視嘅。咁就會做多個天線呢，就喺床尾嗰度啦，會裝個掛牆電視啦。咁出到嚟嘅話呢，客廳嗰方面呢，就會有一個世界嘅時鐘啦。咁呢度呢，就會係擺電視機啦。電視機對面呢，就會擺一張細嘅訂做梳化啦。咁另外一直入到嚟呢，就會做咗個地台嘅。咁呢個地台嘅話呢，就方便儲物啦。咁會有個自動嘅升降地台啦，即係可以用遙控啦。如果平時有客人嚟嘅話呢，就可以升高個台面啦，亦都可以食飯啦。咁呢個係自動升降嘅。咁左手邊呢，就做咗一排個玻璃飾物櫃，因為男戶主嗰方面呢，係一個玩具嘅發燒友啦。咁啊可以擺好多 figure 喺度啦。咁另外呢，你會見到上邊天花上面呢，會有個射燈嘅，可以校角度嘅。咁另外呢，亦都有個盾牌啦。咁呢個就係男戶主嗰方面要求掛上去㗎啦。咁你會見到個台面就可以升咗起身啦。平時唔用嘅話呢，就可以降翻落去。咁你會見到牆身亦都有個古董式嘅壁燈啦。咁可以夜晚可以着壁燈已經可以㗎啦。咁跟住右手邊入到嚟呢，就會係一個廚房嚟嘅。咁今次比較特別少少呢，就會用一個 PD 嘅鋁接門咁樣嘅形式，一開，平時呢就會係咁樣嘅。咁可以一推過嚟右手邊呢，就會得返半接門啦。咁跟住呢，可以順推過去，就可以成個門可以開咗㗎啦。咁入到嚟呢，就磚嗰方面呢，亦都係我哋提供埋嘅。咁因於戶主個喜歡呢，咁可以選唔同個地磚同個飾面磚啦。咁你會見到個爐頭啦。咁配合翻一個抽油煙機啦。咁右手邊呢，上邊呢就有一個乾衣機啦，下邊就洗衣機啦。咁台面石嗰方面呢，就配合翻比較黑色個石英石啦。咁另外就有假天花啦。咁另外入到嚟嘅話呢，你就會見到右手邊呢，就係我哋提供埋嘅不鏽鋼玉屏啦。咁雙開雙燙，一個圓形個暗抽個手臂，就唔會比較方便少少，個空間呢就唔會撞到。咁呢個就企缸。企缸你會見到一個黑色嘅淋浴式嘅花灑啦。
咁另外咧，下邊咧就會配合翻個地櫃咧，就配合翻一個燈帶啦。咁左手邊咧就係一個馬桶嚟嘅。咁啊，再配合翻個假天花啦。假天花方面，你會見到就有個掛牆吊掛式嘅浴室寶啦。咁成個格局咧就比較一個有少少格調啦，同埋配合翻一個長方形嘅天花燈啦，可以調校光暗啦。咁亦都可以順帶一提嘅，咁啊主人房嗰方面咧就裝咗個叫做窗口式分體啦。咁分體機就喺呢度，咁啊比較寧靜少少啦。咁鋁窗散熱嗰方面咧就裝咗喺外牆出邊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成個裝修單位，就係由我哋聯營公司提供嘅裝修單位啦。